今日咧，雖然帶各位嚟到我哋匯景東方去睇到靚嘅別墅啊！呢套別墅咧，我哋嘅總價都係講緊200-300萬左緊，建築面積嘅話咧就290平方，咁等於我哋呢個咧3120尺嘅。咁我哋呢一邊嘅連排別墅咧，咁其實雖然啱啱都睇咗下啦，全部都係面向北面嘅，因為北面嘅話有個好靚嘅湖景。咁咧，而且呢一邊嘅話咧，都係我哋入住率最高嘅呢一排嚟嘅。咁我哋跟住鏡頭一齊入去睇睇啦。咁入到嚟嘅話咧，首先講講呢個位置。咁因為我哋呢個位置係採光井嚟嘅，咁其實我哋呢一個別墅嘅話咧，其實佢嘅一個贈送空間都會多好多啊！咁如果大家認為我哋呢個位置佢唔想做個採光井，我哋可以將佢剝咗佢，褪出去嘅話咧，咁變咗我哋成個空間咁就會更加之大啦。咁再過嚟嘅話咧，大家睇翻呢一個 lift 口嘅位置啦。咁我哋咧都預留咗我哋咧喺未來，如果我哋買咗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將呢個位置作為一個 lift 嘅入口，咁我哋就可以安裝我哋嘅電梯啦。咁當然啦，如果大家覺得唔想裝電梯嘅話咧，咁我都可以將佢剝咗佢，褪翻出去，咁變咗我哋成個空間就會大好多啦。咁延伸過嚟呢邊嘅話，大家見到啦，我哋推開我哋呢個窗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咁靚綠油油嘅一個湖景啦。咁我哋呢個湖景嘅話咧，我哋平時喺度咧散步啦，甚至乎小跑都完全係 OK 嘅，吸收下咁靚嘅大自然風景，再欣賞咁靚嘅湖景，正啊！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嘅2樓啦。咁如果俾咗 Zoe 嘅話咧，我會將佢設計一個咧獨立屬於我自己嘅成個套間嘅。咁嗱，啱啱我哋喺樓下就見到呢一個電梯嘅呢個 lift 口啦。咁我哋電梯呢個 lift 口啦，咁我哋呢個 lift 口嘅話咧，啱啱都講咗，咁如果大家係唔想整電梯嘅話，我哋真係可以剝咗佢推出去，咁變咗我哋喺我哋2樓嘅位置咧，佢嘅空間又會多咗好多啦。咁我哋再過嚟嘅話，睇翻呢邊啦。咁如果呢邊嘅話咧，咁所以就會覺得咧喺呢度可以整一個我哋屬於自己嘅衣帽間。咁我哋呢邊嘅話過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咁因為咧而家其實呢個都係清水樓啊，咁可能我哋相對睇起身咧可能會冇乜感覺，但係我哋設計起身嚟嘅話咧就會唔同啦。咁呢邊就係一個咧朝南向嘅一個咧小陽台啦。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3樓啦，咁3樓呢邊位置其實都預留咗我哋呢一個咧洗手間嘅位置，咁我哋都可以將呢邊咧設計一個咧房間，咁因為我哋呢邊面向我哋湖景嘅所有嘅方向都係一個朝北嘅方向嚟嘅，咁我哋咧呢邊嘅一個小陽台咧就係面翻我哋南向嘅花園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喺呢一個花園呢個位置，可以將佢設計一個我哋獨立嘅一個多功能室，又或者係一個小花園、小陽台都 OK。因為雖然見到我哋隔離屋嗰啲咧，全部都係咧獨立自己加咗一個室去整一個咧獨立嘅一個茶室，又或者係花園都 OK 嘅。咁而家我哋嚟到我哋地下呢一層啦。咁咧首先雖然就要講講呢個位置點解佢會起咗上身。咁因為咧當時開發商報建嘅時候咧，佢就將呢個位置起咗上嚟嘅。咁其實呢一部分係屬於一個贈送嘅部分嘅。咁如果大家咧買咗嘅時候咧，將佢剝咗佢嘅話咧，咁佢嘅空間就會多咗好多。咁我哋由地面到我哋呢個上面呢個位置，其實佢係唔到2.2米嘅。咁再過嚟大家見到啦，我哋呢個位置係我哋 lift 口嘅位置啦。咁啱啱都講到，如果我哋唔想要裝電梯嘅話，其實將佢剝埋佢褪出去嘅話，其實呢個位置就會直接係大好多啦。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客戶買咗嘅話咧，佢會將呢一個地下呢個位置設計一個咧偏廳，又或者廚房，甚至乎多功能室。咁其實我哋可以整一個桌球室啦，包括我哋 KTV 都完全 OK。咁我哋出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咧小花園啦。咁我哋呢個小花園嘅話咧，都有我哋呢一個咧30-40平方嘅。咁如果係大家中意呢個嘅話，我哋可以將佢設計一個菜園啦，又或者自己心儀嘅小花園啦。咁我哋呢套別墅咧，其實喺我哋最高峰嘅時候咧，係賣到500-600萬嘅一套啊。咁而家咧有啲少量嘅特價啦，咁就去到200-300萬左近就可以買到噶啦。咁如果大家係認為話想揾一個咧遠離鬧市嘅繁華，咁又想揾一個比較幽靜嘅小區嘅，咁其實我哋匯景東方就比較啱大家啦。咁我哋成套落嚟嘅話，我哋可以改到我哋5-6間房咁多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係睇啱呢套單位嘅話，你可以 call Zoe，咁Zoe會帶各位實地去考察㗎。我哋今期節目到到，我哋下期再見，拜拜。